Hello，咁咧，其實我一直好想錄一條分享我喺禪修營嘅感想。不過我之前已經用文字寫咗出嚟，跟住之後咧一返到去市區咧，真係做城市人都幾忙，跟住同埋我又好想即係安安靜靜咁樣錄啦，但係都係安靜唔到，我唔知聽唔聽到佢下邊喺度除草，所以其實喺度好大嘅除草。不過好啦，我想分享一下我之前第一次參加7日6夜嘅，唔係，total係8日7夜南泉禪修營喺香港嘅，但係其實一陣間會講下啦。我先跟翻我本身，因為我已經用文字分享咗，所以我就用翻嗰個，因為我分咗4個章節。咁第一章咧就係戒毒所、戒律同自律。咁因為我本身你見到我就好中意大自然嘅，咁我朋友成日話我爬山好似苦行僧，其實我唔係真係苦行僧咯，只係我中意簡約，即係我唔係嗰啲去開 party 有台有凳，你見到我就係咁樣樣，冇台冇凳嘅，跟住就咁好簡單，然之後就會徒步，係啦，有嗰啲玩徒步爬山咁樣樣嘅。咁好啦，先講翻重點。咁後來我喺即係揾到佛陀啦，然之後再見到森林真人，跟住就發現咗森林真人喺森林裏邊嗰種生活咧，就哇我好向往，先知原來點解我會話我係苦行僧。咁我哋就係咁樣樣生活嘅。咁所以我初以為呢個南泉禪修營咧係可以體驗到嗰種喺森林裏邊修行嘅生活，即係森林派嗰種。咁咧同埋由於疫情嗰陣時咧，我我先上山，喺山上邊我得到咗啟發，咁就學原子習慣，改咗我啲唔好嘅習慣，拖延症，跟住就開始自律規律咁生活啦，咁同埋會斷食啦，所以我就係期待住呢一個禪修營咧，係會更加有啲磨練啊，即係戒律啊，或者係呢啲自律，即係會再提升啦。點知我喺呢個禪修營咧食得好飽，跟住又瞓得好好，簡直好似嚟度假咁啊！好啦，點解咧？首先咧，佢係會有8戒嘅，佢持8戒就過午不食。咁但係早餐同午餐都好豐富，好似食 buffet 咁樣樣咧，所以食到我好飽喎，簡直好似嚟增肥啊！咁當然後來之後嗰幾日我就就可以其實你唔使食咁多，你可以揀翻個份量嘅，所以我就開少食翻好多係啦。然之後同埋可能由於雖然都係食素嘅，但係可能大家都有一個傳統觀念咧，水果係要飯後先食嘅。咁但係因為我有斷食同埋睇一啲營養書，即係營養師營養嗰啲書咧，咁其實都有講到，其實第一餐應該係空肚食水果嘅，因為其實係呢個係關於嗰個消化系統同埋營養吸收，所以其實係要空肚食水果先係最好，因為水果係最先被消化嘅。咁但係我哋傳統觀念就成日以為係最後食，所以其實係對我哋嘅營養吸收同消化都唔好。我喺屋企咧係冇瞓床褥嘅，因為我露營開啊嘛，露營開，所以我就已經冇床褥，冇瞓床褥，我反而用嗰個露營嗰個蛋殼，咁已經唔要床褥噶啦。咁所以咧喺呢個禪修營，佢哋係類似青年宿舍，所以有床褥啦，仲有24小時嘅冷氣，所以真係好舒服。然之後，所以我會認為咧，禪修營係比城市人嘅戒毒所。雖然個師傅都有講禪修營係幫人去除慾望啦，因為佢話城市人喺屋企最難就係持戒啊。但係咧對我咧就呢個禪修營就唔夠提升，因為我本來我頭先講咗我喺山上邊就開始咗規律嘅生活自律啦，已經自律咗都5-6年啦，係啊，即係疫情都冇5-6年係啦，我由疫情開始一路慢慢改噶，就所以就已經。對我嚟講，呢個禪修營咧，佢係俾初階嘅人係啊，
另外一關咧就係手機，我初頭以為手機係我最難嗰一關，因為佢會沒收手機嘅。但係我發現原來我係可以冇手機嘅，因為當佢第二日咧就會嚟，即係最尾嗰日會離營半日啫。咁所以前一晚就發翻手機俾我哋先。咁當佢話要俾翻手機嗰陣時，我咧其實我係一時之間撈唔到，我仲問咁即係咩意思？我係完全唔記得咗有手機呢樣嘢，即係我喺嗰7日咧，我真係將手機呢個物件咧係忘記得一乾二淨咯，所以真係好搞笑。其中一屆就係子魚，子魚係有啲難嘅。因為我好中意分享，但係其實我發覺我嗰個室友，即係我哋10個人住嗰間，佢哋都好好，所以其實都 OK 嘅。即係子瑜只係唔係話完全唔講得嘅，只係講一好似話你用唔用廁所，我哋熄燈啦，即係呢啲正常交通就唔可以閒聊嘅。咁最好分享佛法都唔好啦，佢意思。因為其實點解會子瑜咧？其實佢戒裏邊有一句叫不妄語、不妄言、不妄語係啊。其實呢樣嘢係講緊你係唔可以講笑話啦，唔可以講粗言穢語啦，謊言都唔講得啦，善意嘅謊言都唔可以講嘅。其實咁你話係咪一定要好老實講嘢？唔係咯，所以咪唔好講嘢咯。即係有啲可能明明好難睇，但係你唔可以講大話，咁你咪最多要有技巧地，即係唔可以傷害到人，但係又唔可以講大話。咁所以其實要呢個覺知正念要好強嘅，即係我哋要好清楚知道自己到底喺度講緊咩，好似我而家咁樣，即係我其實要好清楚知道自己而家想講啲咩。咁所以佢哋通常就會直接止語啦，因為呢一個係其實好你要真係修煉到好高境界嘅。咁所以其實嗰1個星期我就真係冇咩點真係可以好暢所欲言啊。咁所以呢個就係第1章係啦，我形容嘅戒毒所自律規律。好，我哋唞一唞。